US09咁啊4大應用，咁我哋可以好簡單再講一次啦。因為我哋曾經係分段咁每一個講講，咁裏邊主要係有 Future Option Intelligence、Stock Option 嘅 Analysis，咁仲有個就係 Futures Rating 呢個重磅嘅 Futures Rating 嘅 Analysis，咁同埋一個可能大家未見過嘅，就係呢個 Stock Trading 嘅 Analysis。Stock Trading 就可以落單。咁我哋逐個講啦，咁我哋好快咁睇睇啦。Future Option Intelligence 咁呢個大家都見過啦，咁呢個就係將所有嘅重要嘅 future 都係放咗喺一個 dashboard 裏邊，有 ES option 啦。咁呢個裏邊就係個 total view，就成個 option 裏邊嘅佈局。咁啊 ES 啦、NQ 啦、EW、CL、GC、SI、Silver 加埋個 BTC。咁咧就呢個 Thermometer 啦嚇，咁我哋逐個睇下啦。ES 裏邊我哋會有見到嘅嘢都介紹過啦，幅圖啦。咁跟住裏邊就會有一啲 position 啦，position。咁可以按照我哋唔同嘅 strike 去選擇，可以揀50個、20個 strike。咁呢個咧就應該係都係可以可以 playback 呢個好似唔得，就係得，都可以 playback 嘅呢個可以按照唔同日期咧去選擇唔同日子嘅變化。應該要縮翻細啲啊！即係可以有一個好似個 playback 咁嘅 function，即係可以睇翻以前嘅日子，日子同啲倉位嘅變化，收縮率會慢少少。咁有個 visual 嘅 comparison，而家走翻去最後添啊，撳咗幾下，咁佢又會一路撈翻去以前。咁我哋可以停咗先，因為佢會繼續變，佢走翻去以前。撳一下佢會走翻以前，咁4月6號、4月3號咁樣一路。咁咧就stop 咗先。咁咧就可以，譬如我哋 play 嘅時候，可以一日一日咁 play 啦，嚟下 forward。可以睇動漫咁樣嚇，咁可以睇到啲日子裏邊嘅 OI 嘅 distribution 啦，呢個係 DMOI 啦，Gamma Exposure 啦，Maximum Pain 呢個係個 flip 個位嚟嘅。咁啊上堂咪搞咁啊 Open Interest 啦，咁可以睇下 Open Interest 嘅變化一路睇佢 Open Interest 變化，由 put 多咧變到 call 多。嗱呢度係嗰個 OTM 啊、ITM 啊咁咧嗰啲個 wheel 咁啊同埋呢個係嗰個 maximum pain 入邊度咁個變化。呢個上堂我哋會講噶，咁我哋一路可以就咁可以睇翻嗰個 history 一路去到琴日咁可以睇到由 put 一路慢慢 shift 到去 call，咁就有個 NQ 啦NQ 一樣啦，可以睇到嗰啲倉位 distribution 有個圖倉位 distribution。NQ 不嬲都係咁靜㗎嘛，係嘛？EW 啦，EW 都係少啲，NQ 嘅有啲有啦有嘅 distribution，都係好多大倉喺啲 call 度好多大倉嘅 call 度，我睇到好 distinct 嗰啲call 係縮側埋一邊，跟住有 GC 啦，黃金好大分歧話480咁又可以拉翻闊啲睇下，490、480、475、50蚊咁樣一個部署咁呢個係嗰個 maximum pain，咁亦都可以睇到個 distribution 啦。咁呢個同時可以睇個 Gamma Exposure 啦，Open Interest 啦，呢個係嗰個 in terms of Delta Weighted OY 或者 money，即係呢個係moneyless，即係呢個係 Open Interest 啦呢個 volume 成交量咁可以有4檔嘅 DMOI、Gamma Interest、Gamma Exposure、Open Interest、volume，我哋都會上堂都好詳細教啲技術指標。咁跟住 Silver 加咗檔 Silver 度，有啲金價嗰啲金同銀 Silver 都炒到好犀利咁都係60日，咁都可以將嗰個佢啲倉比較 distinct 所以唔係咁熱鬧。咁咧就加埋個 BTC，因為 BTC 都逐漸離開咗我哋眼睛啦，我哋都好少睇，但係都係上落啦，都可以睇到佢啲啲 DMOI 啦喺度 distribution 都 call 多喎
咁跟住今日 exposure 啦，78,000係個 flip 嘅位置啊，open interest 都係 call 多啊，跟住 volume 都唔少盤啊，咁呢有個 maximum pain，咁呢個就係幾個嘅咁可以睇到 option chain 啦，都係可以啊，都幾 detail 㗎啦，如果睇 option 嚟講啊，呢個就睇個 volume 個 volatility surface。Volatility surface 咁就係比較 straightforward 呢個，咁啊 Wells activity 有啲大倉，大倉部署呢個主要係睇 ES 啦，大倉嘅部署。咁啊，跟住會有historic trend 啦，啲倉位嘅 historic trend 啦，open interest strong put call ratio 嘅 trend，個 ATM 嘅 IV daily volume 個 distribution。Gam exposure 嘅位置呢個就 flip 嘅日子47、48，咁呢個就係 foot。Gam exposure 有負位去正位，咁即係47就應該 flip 咗上去啊，咁啊個 delta weight 壞嗰個倉一路加上去，咁啊好危險咩？咁你睇 future 咧，呢個就好有用啦啊！除咗睇圖之外，一定係睇數據啦。咁呢個比較仔細啦，呢個就係個 multiple expiration 嘅 overlay 啊，咁可以睇下嗰啲唔同日子嘅 expiration 嘅 distribution 比較細嗰啲字啊，咁可以慢慢睇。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咁我一個所有 future 都喺晒度啊，future 喺晒度。咁啊呢個另外呢個咧就係個傳統嘅我哋嗰個 future 嘅睇法啦。咁啊傳統嘅 future 我哋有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 dashboard 嚟，咁啊綜合咗股票期權嘅傳統嗰啲倉位睇法咧，future 嘅倉位睇法啦，咁呢個大家都知道㗎啦。咁啊裏邊可以睇到啲 ES 啊 BTC 都有埋到啊，咁啊呢個 ES 啦。咁呢個咧就有少少特別嘅，呢個就係大家傳統睇到嘅嗰啲錢嘅 location。咁同剛才嗰個技術指標有少少唔同，呢個淨係睇錢嘅。咁亦都有個圖喺度咧，可以睇到咧個 S&R 即係個 support，即係個倉位嘅部署喺邊度。即係下邊啲倉位咧，密密麻麻啲字咧，咁我哋都可以將佢咧 visually 咁可以睇到上邊咧，原來可以喺度啊，上邊都有個圖，你淨係睇到啲錢嘅 location 啊，7200阻力下邊 support 7000，仲有冇上啲啊？哦冇喎，全部喺下邊啲倉。咁我可以睇到唔同嘅 future 啦，可以睇到 future，可以睇到唔同嘅 future。我撳咗 BTC 添，呢個仲係碌翻上去得呢個圖。咁可以揀啦呢度嚇，可以揀 Bitcoin 我哋可以揀咧 sell 啦嚇 sell。咁主要嘅同正話係一樣咁啊，主要一個嗰個 presentation 唔同。個 presentation 就睇個倉位，正話嗰個睇啲倉位 overall distribution 呢個咧就睇嗰啲錢嘅，其實話有1億2千萬 call 嗰啲有啊，都好犀利啊，都仲估計仲有得升下嚇，係咯，撈上去101061110咁啊，呢個就 visual 嘅有 visual impact 喺度。咁呢度裏邊基本上我哋喺正話個倉位裏邊睇到 CL 啊、GLIC、BTC 啊都有睇到嘅。咁呢個 visual impact 比較唔同啦，睇嘅方法。咁啊跟住呢度會有埋股票啦、股票倉位啦。股票我哋一撳落去咧，聽我睇到，譬如睇到按照NQ 嘅或者係 S&P 500嘅 weighting 咁啊，都係 Nasdaq 第一位 Nasdaq Nvidia 咁啊呢個有 call 減倉喎，咁啊又睇下幅圖咁啊 S&L 咁裏邊就可以睇到啲倉位嘅部署啊，咁啊方向部署，咁可以睇到個上三檔下三檔，即係其實就下邊呢度啊，裏面啲倉位嘅部署。咁啊 visual 裏面睇清楚，當然裏面有啲指標啦，譬如睇到 VWAP 啦，可以睇埋 OBV 啦，可以睇埋個 ATL，啲有少少多 ATL 咁，譬如 stochastic 啊，或者 MACD 啊。RSI 啊，咁呢啲技術一般技術咧都可以包含晒喺裏邊嘅，譬如個 stochastic 啊，嗰個 Bollinger Band 啊，可以50日啦，平均線啦，唔好睇10日都係睇50啦。咁啊 Bollinger Band 啦，咁其實我哋化繁為簡啦，但係如果你中意譬如睇技術指標嘅呢個裏面都有晒。咁最主要係睇個 S&R，S&R 你就可以將呢啲可以譬如熄晒佢，可以唔使睇，咁啊睇簡單啲。我哋呢個都唔睇咁啊 OBV，睇 VWAP 同埋啲窄價位去邊度。咁裏邊咧就包括咗，即係 visually 將啲價位咧拍咗落去，咁呢個好強嘅一個功能。咁咧就可以睇埋上邊譬如我哋又即刻睇翻揀其他啦。咁我哋可以睇呢個
譬如揀嗱，咁我哋咧按照啲位置嘅 Apple 啊咁樣啊，咁啊所有嘅重磅嘅股票咧，我哋都睇到晒，啊，即係呢個即係呢個27隻嗰個啊，即係重磅嘅股票啊，Tesla 1300萬，咁優惠可以睇到呢個啊個 S&L，咁你唔睇佢就睇唔到 S&L 睇到啊，你睇到下邊啲倉位嘅部署究竟點樣？咁啊，以前睇慣呢啲，就翻以前睇慣倉位嘅同學咧，咁啊除咗睇數字之外，而家呢個咧更加彈性啦。咁咧就可以按照net flow 咧，即係嗰啲錢入嚟咧，以 Tesla 最多錢入嚟喎，原來啊 Microsoft 嗰啲係第一位，你都可以睇到 Microsoft 嘅嗰啲淨倉位點樣走啦，5000萬 call 原來可能升喎，咁啊睇個倉位，咦好事喎，升上440、450喎，哇有排升喎。咁不上去，咁可以都睇得幾仔細。咁呢個就係可以咪睇埋 SPX 啦。成日撈唔到 SPX，因為係冇個嚴格變貨價，使唔使睇圖？可以睇埋 VIX 啦。VIX call 多話，咁可以當然就睇。都朝頭早其實我都會，即係我哋個朝頭早我哋會講下嘅。呢度可以睇個 SPY，呢個金都喺度嘅。SPY 都係 call 多喎，call 多。哇，縮埋一堆，因為啲嘢窄啊。將闊佢拉落嚟，拉落嚟。咁啲水佢想 show 咗啲 price 出嚟咧，咁其實好多嘢喺下邊嚟喎啊，上邊冇嘢喎，所以呢個睇個 SPY 咧就麻麻地啦，麻麻地。個8000幾萬做咗去邊咧？咁喺晒裏邊，in the money call 嚟。咁我哋我哋呢個朝頭早講先講，其實裏邊咧有埋呢個港期。但係港期我哋就分開喺港期個 section 嗰度先睇到啦。咁呢個就 US 成9主要係可以睇到呢啲 section 嘅股票ETF 啦，重要 ETF 啦，股票就27隻2隻，咁咧就VIX 啦，最重要嘅成分股。好啦，咁咧就呢個就係第二個啦。跟住呢個咧就 stock option 就以前嘅。咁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呢個咧就係每一隻股票裏邊，我哋都係有重要嘅啲雜股票嘅重要雜股票即係 heading 個重磅前面嗰啲嘅。咁樣咧就裏邊會有呢個譬如我哋佢哋咧就有一個倉位嘅轉移。咁啊裏邊有每個就係個 DMOI 啦，Delta Weighted 嘅 OI 分佈啦，Moneyless 嘅 distribution 啦，OI change 嘅 distribution。OI 嘅 distribution，OI change distribution 唔同啊，咁呢個就有個 OI change distribution，咁下邊呢個咧就 volume distribution，咁呢個都有個 grid 嘅，咁啊呢個咧就有啲得意嘅，呢個咧就可以睇翻，就好似撳翻以前咁樣嘅，即係睇佢幾時轉翻上嚟啊，睇佢幾時轉翻上嚟，啲倉位嘅變化咁樣使到由呢個撳到佢先，撳個龍冇人知，咁又睇到咧就係由呢個7號開始咧。就轉上去嘅啲倉，我都幾有啲 graphic 可以睇到啲倉係點轉移啦，睇到啲 call 一路轉上去嘅，好大 call 啊14號一路都係 call 多嘅，一路轉上去咧，跟住啲 put 一路縮睇到啊，我睇到 put 一路縮，我突然間呢度多咗啲 put 喎，跟住咧個市咧原來就落翻嚟啦呢兩日咁好，都好 dramatic 咁睇到啲啲倉位變化嘅，以琴日啲 put 又多咗啲喎啲倉位變化，咁呢個咧就係一個stock option 嘅，咁裏邊都可以睇埋呢個，譬如 Tesla 睇佢哋個倉位變化，咦原來佢都係喺13號可以變翻上嚟喎，咁呢個又可以撳翻上去睇，呢個比較 graphical 嘅嘢啦。咁亦都有啲其他嘅指標嘅，譬如 Gap Exposure IV Service Option Chain 呢個 Option Chain 都有嘅。咁呢個咧就 AI Analysis 啦，裏面有一啲好簡單嘅一啲股票嘅分析啦，Momentum 最大嘅機會會向 Momentum。咁主要啲廿幾隻咩呢個咁呢個就有啲倉位，其實同嗰啲呢個倉位其實咧同呢個咧差唔多，同呢個倉位差唔多，只係咧呢個咧就係將嗰個倉位咧就係圖像化，咁同埋咧有埋少少呢個analysis 文字嘅描述啲倉位嘅變化呢個咧就咁跟住呢個咧就複雜啦呢個
呢個就係純數字嘅一個分析啦。咁啊，成所有板塊即係呢個 ESNQ、YM 三隻啊，咁每日嘅變化，每個 quarter 嘅變化，250嘅變化，可以等睇淨係睇 NQ 或者睇 YM 或者睇呢個 ESNQ、YM 三個組合。咁呢個我上次講過，有幅圖啦，幅圖裏面都係可以有唔同技術指標啦，OHLC 佢亦都可以有呢個呢啲基本技術指標都可以喺度出嚟嘅都可以睇嘅咁呢個就係NQ 嘅啦咪標準嘅技術指標都可以睇到咁唔使走去開個 trading view 啦，呢個可以睇到生技術指標係點樣，咁基本技術指標都可以睇到。咁我哋譬如我哋而家唔睇圖咁我哋睇上去縮翻上去咁樣我哋就睇呢個250上次講嗰 technical 啦，譬如我哋睇到，譬如我哋用翻 NQ 嘅啦，睇翻 ES 啦，咁話 NVIDIA 又升4%到破頂啦，RSI 86超買啦，10日個 HV 28啫唔係好高 ，IV 個 percentage 係241%嘅成交量係增加嘅。stochastic 呢個已經DK 已經係 over 已經係一頂㗎啦。呢啲係緊50日、200日 MACD 呢個係個 quarterly change 250 change，咁呢個就可以有排位咁 technical 咁睇 chart 呢個咧就係個三隻個 weighting 嘅 distribution、weighting 嘅 performance index contribution、quarterly 嘅 heat map、NVIDIA 都係話要 Apple 跌咗個 heat map 咁呢個係嗰個 biotechnology 嘅 sector 啦。上次我都講過，好快望上次因為我講過咁就唔重複啦。曾經有同學都上過嚟睇到，可以睇到咁嘅 X index 係嗰個唔同 index 嘅 distribution 啦，每隻股票對個 index distribution 啦。因為有啲股票係喺唔同嘅 index 裏邊嘅 NVIDIA 原來3隻都有 NQ 最重磅其實呢個籌牌係高敏咧就係喺即係 YM 嘅重磅啦，高敏同 Caterpillar 呢兩隻咁睇到啲 weighting 嘅重量唔同啦，同埋個 contribution 唔同。跟住呢個就 option 啦，option 呢個咧就好重要啦，呢個 option。咁除咗我哋每隻股票入去可以睇到個 option 啦，睇 option chain 啦，撈緊啊！佢一撳落去咧，佢就會撈個人 Nasdaq 出嚟㗎啦，撈個人 Nasdaq 出嚟嘅，都係即刻 AI Nasdaq 就話呢隻股票今日咧係會 strong positive gamma exposure insufficient investment data 冇leap 陣間透過 leap 咁就會有個 option chain 啦，咁可以 option chain 我哋上次講過啦，可以睇到個 delta 嘅 exposure delta 個 price 嘅 change 喺邊度，咁可以知道自己 position 點 put 啲都有嘅呢個 price curve 同埋個 price delta curve 咁好清楚咁可以任何一隻你撳落去咧都可以睇到可以睇到咁咧就熄咗佢咧可以唔睇都得嘅，咁可以熄咗佢熄咗佢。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幾標準嘅一個 function 啦，即係你隨時 click 落去 option 度咧就可以睇到。咁跟住譬如我哋正話都以前都講過啦個 OI 嗰個 OI 啦，呢個都係可以碌棍仔改變嘅，可以即係睇個時間嘅 map 佢咁個 at money 喺邊度咁樣呢度上次我都講過，我就唔詳細啦，啲 WOI 啦WOI 個 distribution 啦，跟住個 delta 啦distribution，Y change distribution 個 moneyless 喺邊度？個碌個波仔moneyless 個比例，咁跟住咧就呢啲上次講過咧，我就唔詳細講啦。話啲錢堆咗喺呢隻 call 度都係都好犀利呢隻 call 咁跟住 OI trend、WOI trend 話啲錢突然間碌翻上嚟，14號之後咁睇到個市就會碌翻上去啲 WOI change 即係錢入嚟嘅分佈gamma exposure 咁啲上次都講過啦，喺邊度個 peak 位咁就跟住 aggregate gamma exposure 呢個 loading 先要上次都有呢個問題唔緊要，跟住咧就我哋就唔睇其他啦，其他嗰啲都講過啦，因為我哋譬如呢個Wells 大倉我哋呢個 grid 咁裏邊好仔細好仔細，咁每一個欄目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咁最緊有咪 service 都有啦，呢個 IB service 都有。咁最重要咧就係咧，我哋都可以咧按照呢個 strategy 做 build strategy 上次講過啦 build strategy 咧就係可以咧按照我哋都講啦，因為上次都講過，可以按照我哋唔同嘅 strategy 咧去揀譬如我想揀 Iron Condor 咁樣，Iron Condor 我即刻出咗 Iron Condor 嘅。可以按照 Iron Condor 嗰個譬如股價
嚟決定 iron condor 究竟錢定賺錢。日期對呢個 price curve 嘅影響啊。而家喺呢度嚟咁 iron condor 咁啊，即係譬如跟住我哋最緊要咧就係個 IV 對 iron condor 嘅影響啊。咁呢個咧就鬆細啲，上次我哋都睇過下呢個啊，咁 IV 對呢隻 curve 嘅影響啊，IV 對 curve 嘅影響啊，好大下㗎。咁啊，當然我哋有其他嘅指標可以試啦，譬如我哋試呢個Strangle 啦，咁我哋都可以試下呢隻 Strangle 係點樣啊 Strangle 可以係睇下唔同嘅價格轉移對我哋嗰個 profit 嘅影響，時間損耗對個 profit 影響，咁同埋當然咧就係個 IV 係好大嘅影響嚟㗎，可以好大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simulation，即係可以你自己可以睇翻你自己個倉位個揀到嘅倉位嘅，當然裏邊嘅 strategy 好多啦，咁咧就有可以有 long call long put 啦，strangle 啦都有㗎，我可以俾埋隻腳你嚇，咁亦都可以咧喺度睇個喺嗰個 price transaction，呢啲就兩邊都賺錢㗎嘛，咁但係個日期就係你最大嘅敵人啦，呢個都知啊，即係幾多日啊會損耗，咁啊呢個咧都係可以有個 IV 對佢嘅影響嘅。上次我都講過，咁啊呢個咧就一個係好 visual 嘅 projection 嚟嘅。咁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有啲大嘅重要嘅顯示啦，譬如我哋睇翻個 option analysis 呢度先。有啲比較宏觀少少嘅，因為呢個睇數據咧就可以好專注啊。咁我哋睇咧就大戶啦，因為大面啊。咁我哋正話睇到就係著隻股票可以睇啦。咁個大面咧就係 option flow，咁亦都可以咧就係睇翻以前日子嘅 option flow 一日咁唔同，你可以會撈翻以往日子嘅數據，撈得比較慢啦，我哋就唔撈啦。咁就話可以睇翻過往日子嗰啲大隻嘅 option flow 嘅 bullish 嘅。bearish 嘅，strip 嘅，block，unusual，bearish 好多話呢啲嗱咁可以睇到個排位有邊啲股票啊係 bearish 啊咁樣，要好多喎，好多 bearish 啊 unusual 嘅，咁 anyway 咧就 all 啦，我哋唔好理佢啦，咁啊呢個就係嗰個所謂叫做option flow 啦，咁可以睇晒所有股票，咁啊都係啲 call 都喺呢紮上邊喎，啲科技股上邊啊，我可以睇到晒所有154隻股票嘅 flow 啦。咁跟住咧就 back to symbol 我哋睇下啦，仲有呢個咧就睇個 flow by symbol 咧，當然可以睇下呢隻每隻 symbol 頭幾位嘅嗰啲 call put 嘅 flow 係點樣啦真喺晒度或者個比重咧就可以睇到係喺晒 Nvidia、AMD、MU、Intel、Amazon、Azure、Microsoft，咁你可以知道啲重磅都喺呢度嚟嘅咁啊呢個就係嗰個 by symbol， 跟住咧就可以睇呢個 Whale Scanner。Whale Scanner 咁啊睇一啲大隻嘅 unusual option activity， 大隻突然間嘅 Intel 喎、AMD 喎Intel 都有啲 put 喎，AMD call 嘅可以睇到我睇到啲大隻嘅 activity 嘅，咁跟住咧就亦都可以撈翻前日嘅，應該可以，不過撈得慢可以即係可以睇翻以前日子啲變化嘅。咁即係 back to symbol， 咁睇完啲大隻嘅 whale 之後咧，咁我哋睇咩？撳翻轉頭先，咁咧就可以睇呢個 whale history 啊喎，好 detail whale history 即係以往嗰啲日子裏邊嘅部署啲變化。咁呢個可以慢慢睇咧，咁但係即係佢哋應該有嘅都會喺晒裏邊。咁咧跟住呢個咧 daily summary，咁呢個係睇數據就係咁樣啦。要慢少少。咁我哋咧揾啲重要嘅啦，譬如我哋睇呢個OI volume 嘅 leader 啦，leaderboard 啦，話都係 Amazon 好勁喎OI volume 嘅 leaderboard。好啦，咁你跟住就call 嘅 maximum Y，put 嗰個 call 嘅 maximum Y，put maximum Y 咪睇到啲volume 同呢個呢個係 volume，呢兩個 OI back to symbol。
咁啊就有個咧就幾得意嘅，就可以睇呢個 LEAP analysis。咩叫 long-term equity anticipation 嘅呢個 portfolio？咁呢個就係 LEAP 就係遠期啊。遠期咩意思咧？即係話做到好遠期嘅一啲大隻嘅 option，咁啊可以咧就係睇 simple analysis。Apple 嘅啊 open interest by expiration 啊21日一路去到1.16年，呢啲叫 LEAP long term equity anticipation 啊。咁咧就可以睇揀唔同股票啦，譬如揀都係啊，可以咁樣揀啦嚇。可以睇呢個Netflix 咁樣啊，咁啊睇到個 long term equity 啊，long term equity 咁啊睇到啲有一個 bar 嘅 position 啦，咁可以咧就 OI heat map，亦都係睇啲大隻嘅喺邊度。Nvidia 好多 put 喎，放咗喺咩啊？2007年1月喎，啊好多 put 喎，啊5月份都好多 put 喎，啊跟住咧 institutional 咧就係啲大倉，呢度大倉啊睇到嗰啲大倉咧就係 institution，即係話啲大倉部署咗遠期嘅，咁啊26年都有27年1月份。26年1月份27、28嗱一路去到28年都睇到嘅，咁咧睇到呢個最大嘅咧就係喺呢一個200蚊 call，即係有個200蚊 call，呢個咧就係200蚊，呢個咧就係喺200蚊呢個嚟呢隻嚟啊，咁啊睇到呢一個啊係 bullish 啊，咁咧就正話睇到 Apple 啦，我哋正話睇到，咁每隻股票都可以睇到啲 long term equity 嘅 anticipation 嘅嚇，咁啊睇到呢個哇好犀利喎，300蚊啊睇到上去好多 call 喎 bullish 喎，咁啊300蚊邊度嚟咧？300蚊就喺呢度嚟。咁呢個 LEAP 咧就唔係咁多股票分析有㗎 long-term equity anticipate 啊嗰個就唔係咁多，咁咧就啊呢個 long-term 即係 long 即係大隻，即係話跨年份嘅去到27年啊200年都有，咁呢就大隻做遠期啊，而家呢個300蚊唔係遠期添啊，300蚊係啊都唔係300蚊係27年1月份啊，呢個好大啊。咁咧就可以宣佈係 last 啦，咁你可以隻隻睇啦。咁呢個 lift 都幾緊要嘅，啊呢個 lift 都緊要，咁可以睇到啲大倉嘅部署，邊隻睇 bullish 啊，邊隻睇 bearish，大隻嘅都係 bullish。咁咧就呢個幾緊要嘅呢個 lift 啊，跟住咧仲有個隻 AI picker 啦，呢個好得意嘅，呢個一撳咧佢就會將我哋正話睇到嗰扎嘢咧，就形成一個所有嘅數據，所有嘅嗰啲 maximum gain 啊、gamma exposure 啊、lift 啊。154隻裏邊咧就會生成一個大概15秒鐘度，咁就會生成咗一紮咁嘅 top 10嘅 bullish 啊 ，Google 喎好少可啊 Cisco 喎，每日熄更咗之後你都可以做一次啊 Nvidia、CMCSA 啊、NVIDIA，所啲重磅喺上邊，top bearish 係呢紮，呢啲麻麻地嘅呢啲啊，Intel 都揼咗落去喎啊 ，AMD 都揼咗落去，咁咧跟住咧。呢個 AI picker 之後咧，有個 picker 之後做咩咧？就原來咧，我哋 extension 咧就可以落倉。呢個咧就可能大家未見過，呢個就 stock option 就可以做 stock option 同埋呢個做佢 generate 咗個呢個 AI picker 之後咧，就會彈咗落去呢度。咁但係呢度咧，呢度未有幅圖嘅，你可以將你關注嘅圖咧就可以喺度啊，你可以改㗎啊，可以改，你可以唔中意呢個 Goldman Sachs 你可以改咗第二隻，睇 Caterpillar 喎，咁佢即係變 Caterpillar。咁呢度可以揀啲，即係譬如 Africa 好都勁喎嚇，冇變頭嘅物嚇，咁啊可以喺呢度咧就可以揀任意揀你啲1、2、3、4、5、6、7、8張圖喺度啊，咁啊你可以自己啲嘅心目中8張圖，跟住呢度咧就 signal 就係咧個 AI picker 每日咧 generate 出嚟嘅 signal。Buy Apple，Buy Apple，Amazon，Sell Google，Buy Meta，Buy Nvidia，Buy Apple，Go Sell Google。Sell Meta，咁啊呢啲就每日根據嗰個 signal 一個 history 嘅 generate 出嚟 signal 啊，咁啊即係我哋做完個 AI picker 之後咧，佢就會 generate 出嚟，跟住咧我哋可以咧做一次咧，譬如我哋個AI picker 邊度 AI pick position 咁啊 AI pick 可以喺呢度，譬如 AI pick 一撳 run AI pick，佢就會生產4隻 bullish 同埋4隻 bearish to bullish
即係 bearish to bullish，即係由熊變牛嘅一個 reversal pick，一個就牛嘅 reversal pick，咁大概1分鐘到。好，咁啊生成咗啦，咁咧就生成咗4隻而 Caterpillar 喎 bullish pick，Intel、Tesla、Microsoft，跟住咧就係 bearish 轉 bullish，即係熊轉牛 ，ExxonMobil 咁跟油有關啦，麥當勞啊 ，Lilly、Home Depot，咁咧跟住咧你可以咧按照呢個咧嚟 buy 8或者 buy 呢個，咁一 buy 之後咧佢就會咧將你咧拍咗落去咧呢個 position 度啦，我就之前就做咗啦，即係咧直情咧可以咧係你可以叫佢 auto buy。咁啊，通常都穩陣啲啦。你可以即係經人手啦嚇，食爐即係經人手做之後，你可以自己去做啦。咁啊會出咗嚟呢個，咁啊呢個就係之前買落嘅一個XP 啊 Cisco，應該係5號嘅時候做呢個係 CRM， 大家 show 過俾你睇啦。Microsoft 升咗13%，咁佢自動會咧同你做一個trading loss 嘅，即係佢自動同你 trading loss，即係應該就唔好得啦 Netflix 啊。咁咧就有升有跌啦，呢隻最勁喎 Intel 啊，咁咧就咁佢自己會同佢 set 一個stop 喺度啊，咁 stop 咁即係去到話 target 自動會 set 呢個 trading stop 啊，咁啊佢可以自己 cut 嘅，咁咧就出咗嚟咧就會有一個咁嘅 history 啦嚇，可以自己可以monitor 住你嗰個，都自動可以自己可以買呢個可以賣嘅啊，呢個 trading plan 咁可以落單，咁跟住咧就可以做 trade option 嘅。但係就而家未有啦，未做啊嘛，可以做一個 trade option 嘅一個分析。咁 anyway 就冇啦，而家我冇整啦，都宣佈咗啦。咁我可以揀呢段時間係 run 一啲 back test 啦，可以 run back test，optimize 一啲 strategy 咯。